我又係翻嚟嘅 Cinnamoroll 啦。我哋今日教你整電飯煲焗蛋糕。得未啊？點解你呢個唔俾你打嘅？未得，仲可以打多3秒。放咩啊？慢啲，慢啲，慢啲。三張冇睇。係，有冇料睇喎？又擺出嚟。係啦，掌握到，你控制到個所有用具得㗎。OK 咯。唔跌落嚟啊 OK 啦。啲人係咁 check 嘅喎，睇電視。係，人哋咯。我有你嘅頭腦啊！你嘅頭腦真係〜喂。買啊！要湯食㗎。呢個都用嘅。呢個等一陣先。點解咁結咁舊咁嘅？咁樣？等先。你唔使而家唔使預一陣間先。冚蓋。冚蓋。再撳啊！呢個 con 字嚟㗎，開始。3、2、1，成功嘅。我哋今日食電飯煲整蛋糕係失敗嘅，因為我哋太急開電飯煲蓋，但係都好好味。